仆街！停手！做乜嘢？停手！做咩？趴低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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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手擺後面，手擺後面！手擺後面，冇撚喐啊！冇撚喐啊！喐啊！貼撚住地！冇撚喐啊！冇撚喐啊！冇喐啊！仆街！屌你冇喐啦！你老味個臭喐啊！我喐！冇撚喐啊！冇撚喐啊！做乜嘢？咩事啊？而家拉你，拉我咩啊？你唔撚使你。總之而家就拉撚咗你先。你啲盾你攞嚟做咩㗎？講，而家講。死撚仔，而家乜撚嘢嚟㗎呢啲嚇？盾牌啊嚇？唔知喎，唔知咩嚟喎，我冇嘢講喎。嗱，我係有搜查令嘅。嗱，而家見到你喺度整緊呢啲木盾，啲盾攞嚟做咩啊？攞嚟示威啊？我冇嘢講。冇嘢講，攞個電話出嚟，電話邊度？喺邊啊？冇電話，冇帶電話，電話冇帶電話，冇電呢個咩話嚟㗎？咩㗎？密碼咩啊？唔記得咗。碼？唔記得。密唔諗碼。我係講啊，我哋有搜查令一定要開俾我哋啊！密碼係咩？唔記得喎，我而家好撚緊張，唔撚記得啲嘢喎。好撚緊張，乜撚都唔記得緊張啊！啊，自己攞。唔記得。拉翻差佢，好，行啊！行啊！行緊啦。四眼仔，今鋪你好撚大鑊！啊，呢啲嘢全撚部都喺你屋企搜到，你精精地同我認撚晒佢。我冇嘢講。冇嘢講，你冇嘢講，捉你老豆老母翻嚟啊！捉埋條女，捉埋你個妹翻嚟，全家又要係冚家產，我冇嘢講。仲冇嘢講啊嘛！呢啲咩撚嘢嚟？逐本同我解釋，乜撚嘢嚟嘅？我冇嘢講。廿零歲要學人整盾，啊呢啲咁嘅設計圖，搞咁撚多嘢，整啲盾嚟做乜撚嘢啊？㗎嚇！答我啊！我冇嘢講，我要見律師。律師，落你老味啊！律師，你而家入撚咗嚟差館，就聽我哋差人做嘢。我要見律師。差人做嘢使唔使你教啊？律師，呢啲答撚咗我乜撚嘢嚟先？總之我要見律師，律師你未嚟之前我咪有嘢講。律乜撚嘢師啊？答我啊！我冇嘢講。屌你老味，乜撚嘢都唔簽，而家仲同阿 Sir 玩嘢嚇？唔玩嘢啊？係咪玩嘢啊我？要見律師啊！律師等先。唉，咁粗魯冇用嘅，等我嚟啦。唉，戴翻眼鏡先，眼鏡都甩埋啦。唉，頭先阿 Sir 嬲得滯，唔使咁驚嘅。不過你老老實實答阿 Sir 啦，整呢啲盾出嚟做乜嘢㗎？我冇嘢講。呢啲釘係咪諗住攞嚟襲阿 Sir 頸啊？我要見律師。係咪一陣諗住去衝啊？我冇嘢講啊！唉，頭先阿 Sir 嚇下你啫，你唔講我咪你講咗出嚟，我咪叫我伙計温柔啲咯。我要飲水啊！飲咩水啊？你講咗出嚟，我俾杯水你飲啦。我要飲水，我而家口渴啊！嗱，你講咗出嚟之後，我俾你打電話俾律師，打俾屋企人。我而家冇嘢講。黃 Sir，你出去飲杯嘢先。大佬，好啦。屌你老味，啲咩死僆仔，戇撚鳩嘅，戇撚鳩食賓州，你知唔知啊？同你一齊撻翻嚟嗰個 B.C. 講撚晒啲嘢出嚟啦，好似你咁撚戇鳩啊！粒聲唔出。我要見律師啊！律師嚟都幫你唔撚到啊！隔離個 B.C. 講撚晒啲嘢出嚟啊！知唔知啊，傻仔？俾人篤撚咗出嚟啊！仲要喺度，你覺得好撚有義氣咩而家嚇？係咪好撚有義氣啊？人哋爆撚晒啲嘢出嚟啦！你而家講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仲有一線生機嚇，仲可以話你認罪，可以幫你求下情。你再唔撚講咧，打撚到落去仆街！我冇嘢講。屌你老味，唔打唔撚識死啊！來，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講唔講啊？講唔講啊？你知唔知假天花呢啲假天花做乜撚嘢啊？上一個就打撚咗啲假天花都跌撚咗落嚟啊！我冇嘢講啊！我要見仲律師。冇嘢講？我要見律師。咁口硬係嘛？打撚咗咁撚多下都唔撚講嚇？講唔講啊？講唔講啊？講唔講啊？醫生啊！我要見醫生。我要睇醫生啊！醫生都冇撚得你見啊！我要睇醫生啊！我要驗傷啊！蛋蛋啊！我要驗傷啊！我要見醫生啊！我要睇醫生啊！睇醫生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啲散撚咗啊，check 唔撚到啊，睇醫生都冇撚用啊！再嘈咧我就屌鳩你老味個臭閪啊！同你講，我要驗傷啊！驗傷驗你老味啊！驗傷驗傷講唔講啊？我冇嘢講，我要睇醫生啊！唉，好啦，
你再打一陣俾個官睇到㗎啦。唉，起身先，起身先。唉，我個伙計啊，躁狂啲。我要睇醫生啊！唔使睇醫生啦，咁小事係咪先？我要見醫生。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嗱，我要見醫生啊！講晒啲嘢出嚟，阿 Sir 咪唔難為你咯，大家好做啫嘛。我冇嘢講啊！你咁口硬冇意思㗎喎。我唔會講任何嘢嘅，冇嘢講啊！唉，起身先，起身先。唉，坐低坐低。我要睇醫生啊！你真係咁口硬啊嘛，咁口硬呢，阿 Sir 都幫你唔到嘅。嗱，阿 Sir 講真，真係見你斯斯文文，想幫下你嘅啫。你繼續咁口硬呢，最後你自己慢慢同個官講啦。你而家喺度考慮1個鐘，1個鐘後落翻嚟同你落口供。我要見律師啊！唉，咁又1個鐘，點啊？仲冇嘢講啊？冇嘢講係嘛？仲係冇嘢講啊？我同你講，原本呢就一條罪就藏有工具可作非法用途，你而家又好撚大鑊啦！頭先你見到我成手都瘀撚晒啦，我告埋你襲警嚇，阻差辦公、拒捕，咁撚多條罪加埋一齊，你就仆街冚家鏟！我同你講，隔離嗰個 B.C 咧就冇嘢啦，佢就認撚咗，轉頭啊保釋屋企人攞去湊佢走啦。你又好撚大鑊，而家同你講，而家咧我哋會再上多你屋企一次，揾到乜撚嘢都入你數，見到你老豆老母我捉埋過嚟，仲係冇嘢講啊嘛，係嘛？冇嘢講。屌你老味，見撚到你個撚樣啊，火撚滾！我上嚟同佢錄口供。唉，我同佢落口供啦，出去唞下，食支煙啦。嗱，我同你講明先，隔離 B.C 呢，佢係講晒你啲嘢出嚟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就同你落口供。你自己講唔講呢？你自己話事。份口供呢，交到俾法官睇呢，你繼續咩都唔講嘅話呢 B.C 份口供就篤撚晒你，你自己衰嘅啫。啲盾攞嚟做咩㗎？我冇嘢講。係咪諗住攞嚟衝擊啊？我冇嘢講。B.C 講晒咯喎。我冇嘢講。邊個做㗎？邊個做啲盾出嚟啊？我冇嘢講。喺邊度做㗎？冇嘢講。係咪有人俾錢你啊？我冇嘢講。喂，屌！坦白講啊，B.C 篤晒你啲嘢出嚟，不如咁啦，嗱，你而家就話 B.C 俾50蚊你上嚟做啲盾，咁之後咪冇事咯，咁咪唔關你事咯，你最多都係好輕騎啫，入翻晒落佢度咯，好唔好啊？我冇嘢講。你識佢好耐咩？同佢好 friend 咩？呢條友篤你灰喎，咁都保佢？我冇嘢講。嗱，口供就錄完㗎啦。不過呢，你份口供咩都冇嘢講。嗱，而家阿 Sir 同你講啊，你真係戇鳩仔嚟嘅。喂，你個黨有啲咩人？你話唔識佢，有晒合照啦。你個 Push 黨有咩人啊？你而家講出嚟啦，幫到你啊仲。我冇嘢好同你講。喂，合照都有咯喎，呢啲拎到上庭係李氏卓㗎咋。你咪拎咯，我冇嘢講。